先。豬肉我哋先出一出水，滾咗之後呢，煮佢4個字，洗乾淨，用豬皮插或者用啲尖嘅刀個表面嗰度插啲窿，印乾呢個豬肉嘅水。咁我哋響豬肉嗰度呢，切幾刀。咁我哋校一校個熱料先，1茶匙嘅鹽，2茶匙嘅糖，半湯匙嘅五香粉，1湯匙嘅玫瑰露酒。皮呢，我哋唔好上少少白醋落個皮嗰度。我哋唔需要包保鮮紙，最好雪佢24個鐘，攞出嚟上鹽，蛋白，將嗰啲粗鹽同個蛋白撈勻佢。係160度焗佢35分鐘，除咗嗰啲鹽佢。我哋再擺翻入去焗，200度焗20分鐘，倒去10分鐘啦。咁靚嘅廣東脆皮燒肉，燒得好靚都。等我試一件先。